大家好，我係姚文松。今日係520，你哋梗會問，今日係520喎，做咩你孤零零一個嘅？哈哈哈哈哈！你哋嘅問題咁得意嘅咩？我解釋下，520係廣府話點解嘅？520喺廣府話就係解唔要你，喺華北話 Mandarin 就係我愛你嘅意思。所以我心儀嘅人話喺520要同我約會，即係點啊？即係佢講得好清楚，佢唔要我，所以我就好瀟灑同佢講永別啦，唔送啦。如果520嘅約會我接受咗，即係點解呢？520我接受咗佢嘅約會嘅話，即係話我好坦然接受佢請我食檸檬，而且我好瀟灑同佢講永別啦，唔送啦。食檸檬喺廣府話嘅意思就係解做心酸，呢個好酸啊，因為檸檬係酸噶嘛。俾人食檸檬就係話俾人拒絕嘅意思。如果喺520嘅約會我拒絕咗，即係點啊？即係話我喊苦喊忽嗌佢，唔好離開我，唔好離開我，死都唔肯俾佢請我食檸檬。但係卒之佢都已經請我食檸檬咗，觀眾梗係會批評我啦。憑乜嘢你用廣府話嚟解讀520啊？你哋呢啲華北嘅 Mandarin people 唔好咁多爹啦！馬來西亞、新加坡、印尼、泰國、越南嘅唐人都係華南地區，例如廣東同埋福建嚟嘅。唔服係咪問下太爺太嫲、阿爺阿嫲？佢哋一路嚟都係咪講緊華南話？例如福建話、潮州話、客家話、廣府話、海南話、福州話、上海話等等嘅。如果係嘅話，我哋仲應該堅持講華南話，用華南話嚟思考，而唔係華北話。我哋要對抗嘅係華北人霸世中文話語權，所以我先至咁反對用華北話嚟解讀520嘅。要喺520呢一日同邊個拍拖，我就講猜大家利是咩？520係好唔老禮嘅日子啊！你喺屋企瞓覺就得啦，真係啊，真係好唔老禮噶。520嗰日佢對你好甜蜜，但係第二日你小心啲，佢梗會同你反面唔認人嘅。影片就到此為止，麻煩俾我讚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個頻道，仲有記得要留言噶。多謝，再會。